感恩觀世音菩薩，感恩師父，感恩各位師兄。咁我哋有位師兄啦，就10:23先報名嘅。咁我哋10:30其實要結束嘛，即係剩低7分鐘嘅時間。咁話最後衝刺喎。咁我見到咧，當其時個感覺就係，哎呀，有眾生喺度苦海中啊，我哋要救佢，我哋要幫佢啊。所以咧，我就喺群組同大家講，我話我哋會拉你上船嘅，放心，我哋100幾人一定會拉住你上岸嘅。當其時真係好感動啊！嗰種感覺係好真實嘅。咁我哋喺度講，陳怡欣你加油啊，唔好放手啊！我哋大家拉住你啊，咁樣就呼籲師兄們咧，就同陳怡欣師兄加油打氣。好緊張啊嗰陣時。咁有師兄就話：哎呀，我想加鐘練啊，我練多半個鐘啊！即係大家好團結，即係不約而同，就覺得我哋要陪下佢，我哋要幫下佢，我哋要大家一齊上岸。所以咧，當其時群裏邊咧係非常非常之團結。咁啊咧，我都好感動啦！當其時我就話：哎呀，陳怡欣你要加油啊！有人主動陪你念經啊！咁陳怡欣就話：哎呀，好似馬達啟動程式中啊！咁我話好似係潛水艇多啲喎，其實係好開心嘅，係又開心又緊張又團結當其時嘅感覺就係咁樣啦。咁最後啦。我哋都係陪咗陳怡欣師兄練多咗半個鐘嘅，咁當其時群組咧都好多人喺度練大家都未停嘅，係咯，一直練到11點咁咧係好感動，有得好開心嘅。咁我覺得呢份感動功德即係如果有功德嘅話，真係屬於每一個即係參與報名嘅師兄嘅。非常之感動。咁第二日啦，陳師兄都喺群組現身表法分享咗呢件事。咁我哋依家睇下佢呢段分享下。佢就話化船真的假不了。佢話尋晚翻到屋企啦，10:23報名衝上化船。咁咧就唔理37:21，合埋眼睛就喺度練。其實個身係未定嘅，係練到甩甩卡卡。咁冇幾耐咧，覺得個嘴好似有氣流，帶住念經喎。咁順住呢個感覺練咧，又練得又快又定又流暢喎。佢就覺得哇，好似啟動咗馬一達系統咁樣啊！話念經咧係非常之舒服嘅一個情況啦嚇。咁佢就話望下群組啦，好似係我哋師兄們咧就喺度，即係個意念就喺度話，哎呀要拉佢，要幫佢，要陪佢念經啊咁樣。咁確實當時群組係咁嘅情況啊嘛嚇。咁咧佢就覺得哇呢個覺得唔再孤單，意念係非常之犀利嘅，係啦。咁咧都希望我哋每個師兄都不要錯失呢個機會，就算遲上船都要快力去衝，把握登上呢艘化船嘅機會咁都係呼籲我哋，就算你再遲未到結束嘅時候咧，盡量衝，因為你衝到我哋先見到，一定要拉你一把，一定要幫你一把嘅。所以咧，我哋見到呢個分享都非常之感動啦但係咧，我哋就話所有嘅感應真係都係菩薩同埋師父俾我哋嘅加持，我哋只要安心念經，其他全部都交俾菩薩呢啲師父嘅分享，師父嘅開示啦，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只有精進靠山山會倒，靠人人會跑，只有靠我哋嘅願力同埋菩薩嘅加持，我哋先會活得好，係啦。就希望我哋每個師兄喺群組裏邊啦，都可以調整自己嘅時間，因為我哋話學佛念經係一輩子嘅事再平凡嘅人，只要你肯下苦功，一定可以創造奇蹟呢個係師父話俾我哋聽嘅。感恩觀世音菩薩，感恩師父，感恩各位師兄。